歡迎大家參加由香港室內設計協會舉辦嘅網絡研習坊。今日嘅主題係綠色產品與物料。活動尾段將會有問答環節，歡迎各位喺 Zoom 嘅聊天室度預先提交問題。請各位喺活動完結之後幫忙填寫網上問卷，幫助我哋日後舉辦同類型活動時能夠加以改進。而家有請今日研習坊主持人，香港室內設計協會會長 Miss Louisa Yang 楊蘇蘇女士。大家好，我係 Louisa。作為 HKIDA 會長，首先謹代表 HKIDA 多謝香港特區政府及專業服務協會支援計劃 Professional Services Advancement Support Scheme（PARS） 資助今次嘅網絡研習坊。 HKIDA 一直舉辦不同系列嘅 CBT 課程，以加快全體行業嘅發展進程，提升會員本身嘅專業水準，增加公眾對同業嘅信心。設計思維在不同領域中逐漸受到重視。今日嘅 CPD 研習坊將會集中討論綠色為主題嘅綠色產品與物料，主要同大家分享照明產業中嘅可持續設計。主講嘉賓我哋邀請到 Kendall 嘅 Principal Lighting Designer Pete Ching。而家將時間交俾阿 Pete。唔該晒 Louisa。我開始之前想多謝香港 IDA 嘅邀請啦。咁因為可持續發展設計呢一個課題，其實我相信大家都知道，而家係越嚟越熱門，越嚟越受到重視。咁作為一個 lighting designer 燈光嘅設計師，點樣可以喺呢一個課題裏面貢獻到啦，受到更加多人嘅重視啦。咁我哋喺呢一個課題點樣去出我哋最大嘅能力去幫助到件事，其實我哋係一路都去審視緊自己，咁同埋去盡可能去將我哋嘅能力貢獻到出嚟喺每一個項目嗰度。開始之前，我想介紹下我自己啦。咁我叫 Pete 啦。咁我喺一間公司叫做 Kendall 嗰度就負責緊我哋香港分公司嘅香港燈光設計嘅部門。咁主要我哋嘅區域，即係項目嘅區域咧，喺我負責嘅底下都會係香港啦、澳門啦、中國內地啦，同埋大中華地區咁樣嘅項目都會係我哋而家香港公司分公司負責嘅。咁Kendall 其實其中一個我哋嘅使命啦，就係希望喺2030年之前咧，所有嘅我哋嘅項目負責嘅項目咧，都能夠做到 Net Zero Carbon 零碳。咁所以其實一路以嚟 sustainability 呢一樣課題，我哋自己本身喺公司裏面都係一個好重視，好希望可以貢獻到嘅一樣嘢嚟嘅。我諗我哋講關於 sustainable lighting design 可持續嘅燈光設計發展之前，我諗我哋亦需要去明白乜嘢叫做燈光設計咯。燈光設計其實係一個我會形容係 combination of art and science， 即係一個藝術同埋叫做科技結合嘅一樣嘢嚟嘅。如果我哋去參與一個項目，一個基本嘅要求關於燈光設計，其實就一定要符合到功能咯。打一個譬如，我哋如果今日做緊呢個實驗室，我哋嘅光度係需要令到去足夠嘅光度負責工作啦。做手術，我哋能夠希望喺醫生幫個病人做手術嘅時候有足夠嘅光度啦，唔會刺眼啦。咁呢啲就係一個fulfill the needs of space， 即係話我哋要符合到呢個空間嘅功能性。第二個要點就係我哋希望可以有一啲視覺嘅吸引力啦，可以營造到嗰個氣氛咯。譬如話，如果我今日做緊一間餐廳，我哋都會去睇一睇呢間餐廳嘅定位啦。
我哋點樣去研發我哋嘅燈光嘅方案，去配合到成個餐廳嘅品牌。如果佢今日係做緊一個 canteen，我哋就唔會用一個叫做好有氣氛嘅氛圍去配合咗呢間叫 canteen 嘅餐廳。相反地，如果我今日我哋係做緊一間比較高級嘅fine dining 嘅餐廳，我哋都唔會話用緊一個好 canteen 嘅感覺去擺落呢間餐廳度。最後就 enhance experience 啊！我希望我哋燈光嘅設計其實係令到成個項目到最後咧係可以牽引到使用者嘅情緒。咁譬如如果今日入到一個 SPA， 我希望我哋係個燈光嘅設計，除咗可以襯托到成個室內設計嘅氛圍之外咧，希望個使用者入到去係真係有一種 relax 啦、舒服啦、舒適嘅用途。咁呢個其實我會形容係一個燈光設計3個我哋需要注重嘅要點咯。咁好啦，咁乜嘢叫做可持續嘅 sustainable lighting design 咧？就係喺呢3個我哋能夠做到嘅要點嘅基礎上邊咧，我哋需要做到嘅就係第一，我哋提供嘅設計出嚟嘅燈光方案有冇符合到能源效益啦？第二就係我哋有冇 minimize environmental impact， 即係話我哋無論喺揀每一個燈嘅用具啊，甚至佢嘅燈光系統控制啊，所有有關燈具嘅 components 嘅配件嘅時候，我哋去選擇呢個用具，佢嘅生產地，佢嘅運送，甚至之後有冇一個能源嘅消耗或者減碳，我哋都可以如果融合到喺我哋設計嘅考慮方案裏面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叫做 sustainable lighting design 嘅一個 elements。最後咧就係enhance your health and well-being 啦。意思即係話我哋嘅燈光方案咧，如果能夠對使用者嘅生理、心理上都有一個正面嘅影響咧，其實都可以係一個 sustainable 嘅 lighting design 嚟嘅。咁要完成一個叫做項目啦，其實我哋只不過係擔任其中一個角色。做一個項目，我哋就好似一個齒輪一樣，我哋需要有好多方面嘅配合。包括可能係建築師啦、室內設計師啦，甚至我哋去揀每一個燈光有關嘅元素，包括燈具、燈光嘅控制系統，我哋都需要有好多方嘅配合。咁作為一個燈光嘅設計師咧，我更加覺得除咗我哋要大家去緊密合作之外，我哋自己要有一個乜嘢嘅 mindset， 先至能夠去 make sure 確保我哋每一個燈光嘅設計喺個項目上面都能夠達到一個叫做可持續發展咧。其實我覺得個想法、個思維模式咧，先至係最緊要。咁我今日我想分享嘅就係我哋有一啲乜嘢嘅思考模式，係做一個設計嘅時候，我哋係需要去考慮啦。咁去 make sure 我哋確保到我哋每一個設計做到嘅方案出嚟咧，都係有可持續性發展嘅呢個元素喺度。第一樣嘢我會形容就係 do not over design， 千祈唔好過分設計。我諗我喺圖裡面見到呢3個都係嗰啲國際比較認受性高嘅，關於叫做點樣去睇到一個一個項目能否達到一個叫做可持續式發展嘅一個標準啦，國際標準啦。咁甚至如果喺香港嘅項目嚟計嘅話咧，一個叫做機電工程署嘅 EMSD 嘅法嘅呢個叫 Code of Practice 能源管制條例，我哋都需要去睇嘅。右手邊呢個表咧，如果有好多相同行業嘅人，我相信都唔陌生㗎啦。就係我哋喺香港嘅項目裏面，只要大過5000尺咧，就需要跟翻嗰個空間嘅類別去符合翻嗰個叫做 lighting power density， 即係用燈嘅密度咧就唔可以太高。簡單啲嚟講咧，其實我圖裏面呢一組所有嘢咧都有一樣共通點，就係佢點樣去定義你呢一個項目能否達到可持續發展咧，就係一個叫做你是否慳電。咁我頭先都講啦，我哋係一個燈光設計師啦，我哋亦都好需要唔同嘅單位去配合啦。我最直衝嘅就係呢個到最後呢個燈光方案喺呢個空間用嘅燈
係唔係慳電，其實好取決於我哋用嘅燈。我哋用嘅燈究竟係咪一個能源喺 lighting efficiency 裏面嗰個效率係咪高？即係話我用同一個電量嘅時候，發出嘅光度係咪會更加光呢？定還是係用咗需要用好多嘅燈，用咗好多嘅電，我哋先至可以符合到呢個空間滿足嘅光度呢？咁樣。而家呢張圖一個例子就係我攞咗一個叫做辦公空間嘅例子啦。我哋好多時咧，如果有一個叫做最基本或者最直白嘅方案，當我哋接到一間辦公嘅空間，我哋收到客人嘅要求，就係呢個空間我需要有500個 lux 嘅光度，去符合到我哋呢個辦公空間嘅員工去工作。咁一般嘅燈光嘅設計師就會透過呢個空間咧，就進行一個計數啦。即係譬如話，我哋用一啲叫做我哋行業用嘅 dialog 一啲 model 啦，就擺翻一啲燈上去，咁 make sure 咧喺一個叫做uniformity， 甚至係光度咧都係夠到我哋嘅 brief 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就可以叫做 OK 完咗件事啦，咁樣。咁出到嚟咧就會係跟翻呢個燈排翻，跟翻呢個嘅 model， 我哋去排翻一啲燈具啦，咁啊去滿足到呢個我哋所需嘅光度嘅要求。但係其實咧一個好嘅燈光，所謂嘅咩叫唔好過分地設計咧，就係喺你接收到呢個 design brief 之前，客人嘅要求500 lux， 你有冇去研究到佢哋講嘅指引係乜嘢咧？我哋係咪可以再去睇下究竟你500個 lux 嘅空間，其實係講緊成個空間啦，定係還是係工作台嘅台間咧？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有冇睇到成個室內設計嘅元素？第一，佢哋選用嘅物料嘅顏色，佢哋嘅物料究竟係吸光、反光，有冇去睇個物料嘅特性而進行一個叫做我哋燈光嘅規劃？呢個其實都係好緊要嘅，好似呢個圖裡面咧，其實中間係一個走道嘅空間，咁佢嘅用嘅地下嘅顏色係相對比較深色嘅。咁如果我哋為咗完全係收到個 brief 係冇進行思考嘅情況下，我哋就咁樣去空間去排燈，其實換句話說咧，你用嘅燈咧已經係多咗。我哋用咗個燈咧係擺喺一啲冇咁需要咁光嘅空間度。咁我哋有冇重新去定義咗呢個空間需要嘅光度，去再同個客去有一個適當嘅溝通？其實呢個係一個我哋進行 design 做一個每一個設計時好需要做嘅一個要點嚟。跟住落嚟，我想 share 一下我哋之前做嘅一個項目啦，就位於喺灣仔8號星街嘅一個住宅項目啦。咁業主亦都係一個太古地產啦。其實佢咧喺呢個星街咧，我哋做呢個項目之前咧，就去過現場去睇。咁佢係一個比較特別嘅要點，就係佢坐落喺 PP Pacific Place 隔離，但係個空間咧，雖然聽落好似好繁華、好 busy 嘅一個 district， 但係其實佢 surrounding 係一個好安靜、好靜嘅一個社區嚟嘅。考慮到呢個住宅嘅大樓啦，咁我哋今次俾嘅設計咧，我哋受到負責嘅項目就除咗呢個外牆之外啦，主要標準單位進行一個燈光嘅設計咁樣。咁我哋咧就第一去 study 就係要去睇翻呢個大廈本身嘅 nature 個空間，佢一個住宅。咁我哋嘅大廈外牆係咪需要去過分地去 highlight 去體驗到佢出嚟咧？咁係咪去符合翻一個住宅大樓嘅一個叫做特點咧？其實我哋覺得呢樣嘢係值得去提問嘅。咁所以，與其去再去加個燈喺外牆嗰度咧，我哋就喺度諗緊，可唔可以用佢哋本身住宅嘅單位裏面嘅元素去做去 part of 一個叫做外牆嘅燈光。留意到，如果喺一個佛沙嘅外立面嘅情況下咧，其實佢哋有好多個露台隔咗出嚟。咁我哋又喺度諗
露台我哋都需要俾一定嘅燈光，第日去佢哋嘅住宅嘅業主。我哋就喺度諗，如果我哋又想 appreciate 到成個空間、成個建築嘅外形啦，咁我哋係望上去，因為呢個其實係好窄嘅，我哋唔係話去喺一個好開揚嘅地方嗰度。咁我哋其實而家喺左邊見到我張相咧，已經係基本上係唯一一個角度可以望晒成棟大樓。我哋唔想個人望上去嘅時候咧，會有任何嘅即係任何嘅刺眼嘅燈光去同本身呢個建築嘅外立面會有一啲 conflict 衝突喺度。咁所以我哋就喺呢一個考慮嘅情況下，我哋就將本身一路最叫做最普通、最一定 common 會做嘅 approach， 就係喺露台有一啲嘅 surface mount 嘅下照燈咧，我哋攞走晒佢。我哋就希望唔要任何嘅天花嘅燈光喺個露台度。咁你望上去咧，我哋就唔會望到有任何嘅一粒燈可以射到我哋上嚟，就有個殘眼嘅情況出現。取而代之，我哋就喺佢哋嘅玻璃嘅欄河嗰度咧，就做咗一條燈光啦，同埋佢哋嘅 skirting 嗰度做一個燈。咁希望喺露台俾到一個叫做足夠嘅光度去情況下，同時間又可以 serve 到一個同一個燈，我哋有 serve 到兩個 purpose。第一就係幫成個外立面有個點綴啦，第二就係我亦都俾咗日後業主喺露台需要嘅光度出嚟。咁第二個要點我想講嘅就係get rid of habit and explore new alternative。咁我諗我其實同我好多同業做過一啲溝通啊、傾偈啊，或者係我當初啱啱入行嘅時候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模式，或者一個叫做習慣，一個壞習慣，就係我唔想做錯。咁我唔想做錯，有啲咩可以做到咧？就係當然啦，我用翻舊人嘅嘢，我用翻一啲我知道我用咗係成功嘅案例，例如一啲燈具我用過，我發覺OK 喎，咁我擺落下一個項目度，咁我就唔會俾人鬧啦咁樣。Master Spec、Master Library 呢一啲字眼，我相信作為一個設計師咧，你哋一定係唔陌生嘅，因為呢一樣嘢係我哋基本上每一日進行工作嘅時候都會接觸到嘅文件，喺我哋公司嘅內部裏面。我哋揾到一隻燈，如果啱我哋嘅心水，或者係前人一啲過往嘅同事揾咗一啲燈啱我哋心水，我哋就將佢擺咗落我哋嘅 specification 嘅 document 度，然後就擺落呢個 so-called master library 嘅 folder 裏面。咁久而久之咧，我哋嘅 master library 咧就會有好多嘅資訊喺裏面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有一個好完整嘅叫做database。咁喺我角度嚟講 ，which is good。因為我哋就算有一啲新嘅同事入到嚟，或者一啲外人入到嚟嘅時候，都知道我起碼我有一個好好嘅資料庫俾我哋去參考。咁然後就將佢每一次有新嘅 project 攞出嚟，就去用翻去新嘅 project 度。咁亦都除咗一個叫做資料庫越嚟越完善之外咧，其實係某程度亦都幫到你做嘢嘅效率啦。因為做一個項目其實可能喺個設計嘅週期裏面係好快就已經會完。咁我哋亦都有時係冇呢個時間去做。咁當然最直白嘅就係喺 Master Library 或者 Master Spec 嗰度 copy 一啲我哋用過嘅燈去擺落新嘅 project 度。更甚嘅係，就好似我頭先講啦，如果我今日有一個新嘅同事入咗嚟，我完全唔知，亦都唔想俾人鬧，我亦都想擺喺 comfort zone，咁我就直接喺個 master library 嗰度就揾一啲我哋過往用嘅燈咧，就擺落一啲新嘅項目嗰度。我而家擺咗呢3張相嘅即係香港比較 iconic 嘅 building 啦 ，ICC、IFC 同埋 D Henderson 啊。咁如果你上新聞啊，或者你去睇咧，其實佢哋嘅建築已經係即係起呢棟樓咧，起碼都用咗2年，都仲未講緊每一個設計單位佢哋做嘅協調啦。其實成個開發咧係講緊差唔多接近10年以上。咁試想下，如果我喺10年間，我用咗呢一個燈，我做緊呢一棟大樓嘅設計週期嘅時候，我用咗呢個燈，咁我喺
10年後我先至有另一種差唔多嘅大樓再去起，我又用呢隻燈，其實呢10年間咧個進步係可以好大。如果你睇翻喺一個 LED efficacy 嘅叫做發展史裏面咧，其實每一年嘅 LED 嘅光通量咧，佢係有穩定性叫30% 嘅增長。咩意思咧？即係話以前用咁多嘅電發咗呢個光，可能喺講下一年用同樣嘅電咧，個光度已經可以提升到30% 以上。咁所以呢一樣嘢你係唔能夠去忽視嘅，就係話如果我哋仍然有 keep 住一個 mindset， 每一次新嘅 project 項目，我哋有新嘅項目嚟到嘅時候，我哋仍然係用翻舊嘅燈，用一啲我哋覺得舒服、見過唔會死嘅燈，而唔去嘗試接觸一啲新嘅嘢嘅時候咧，其實某程度你係對於呢個項目嘅發展啦，或者係對於可持續性嘅貢獻啦，其實係參與度係低咗好多。我而家想 share 一個項目就係我哋喺 ICC 做嘅一間叫做 Fine Dining 嘅餐廳啦。咁其實我哋接觸呢個項目之前咧，就已經係室內設計師做咗佢哋室內嘅方案，已經係接近完成咁滯。咁我哋叫做入場 on board 嘅時候咧，咁我哋唯一收到嘅要求就係話，我哋第一希望真係擺到一個叫做 fine dining 一個高級用餐嘅空間體驗俾到個使用者啦。第二咧就係我哋希望最大化地尊重到每一個室內設計嘅特色嘅元素，咁從而 create 到一個叫做一個 experience 出到嚟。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用講緊個業主就有同我哋講過，開始之前就係話其實咧我哋喺香港另一個地區咧咁啱有一間餐廳咧就啱啱結咗業，咁我哋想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最大化咁用翻佢哋舊底嘅嘢啊咁佢哋喺燈光嘅控制系統咧，其實我哋係仍然沿用翻佢哋喺另一間鋪頭嘅燈光控制系統。燈具嗰度咧，我亦都同佢講啦，我話其實咧你係可以用翻舊底嘅燈具，但係第一燈具嘅大小其實好大支啦。咁其實你考慮到呢個空間已經咁豐富嘅室內設計嘅元素喺度嘅時候咧，其實你更加需要嘅，你只係見到個燈光而唔係個燈具。咁所以我哋今次比起傳統一個 Virtual Fit 嘅 LED MR16 咧，我哋選用嘅另一支燈咧，其實係講緊個燈具嘅大小係1蚊銀咁大隻嘅。咁但係咧，我哋擺咗喺呢個接近3.5米、3.6米嘅空間嗰度，出到嚟咧個效果仍然有啦，我哋仍然可以 light up 到我哋想要 light up 到嘅室內設計嘅特色咯。咁亦都俾到一個叫做一個用餐嘅氛圍，高級餐廳用餐嘅氛圍俾到出嚟咯。咁你亦都睇翻右手邊呢個數據表咧，其實講緊比起傳統嘅 LED MR16咧，佢嘅光通量、佢嘅光度咧，講緊已經係有提升咗70% 咁滯，而講緊個 size 咧係已經係減咗30%。一啲嘅相睇到啦，咁基本上咧，你由入嚟餐廳嘅走廊到去用餐空間，其實你見到嘅 architectural lighting 嘅燈具個 impact 喺成個空間裏面係好少嘅，因為我哋唔希望我哋嘅人入到去嘅時候，我哋望到嘅我哋嘅燈具，而唔係我哋希望帶出嚟嘅燈光。咁我亦都當時啦，同時亦都考慮到本身有一啲嘅裝飾嘅燈具啊，佢哋發出嘅光度啊，我哋亦都唔會話係做 lighting planning 嘅時候咧，就見到呢度有台，我哋就需要落燈；呢度有乜嘢，我哋就需要落燈。我哋仍然係配合，仍然係配合咗第一，去呢間餐廳坐落咗喺 ICC 101樓啦，望到一個好大嘅海景啦，即係話我喺圓窗嘅時候，喺日頭嘅時候，佢其實有都好大嘅啲 daylight impact。咁我哋呢啲全部都有考慮到做燈光方案嘅時候咧，咁我哋再加上佢室內設計本身 propose 咗一啲嘅裝飾嘅吊燈啦，
佢裝飾嘅吊燈發出嘅光度，已經係對於成個空間有一咩嘅影響。我哋做成 lighting planning 嘅時候，呢啲我哋都反映喺我哋個腦裏面，然後我哋都去做一個考慮，去提供我哋嘅燈光方案出嚟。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有一個燈光方案咧，就係話我哋唔會用一啲好大支嘅燈，用一啲好細嘅燈，但係同時間係足夠可以提供到3.5米呢個空間咧，有一個一定嘅光度俾到個餐廳。另一個我哋想分享嘅項目啦，除咗燈具之外，燈光控制系統咧，我哋都有做咗一啲叫做研究，係點樣可以喺可持續發展呢個課題度有一啲貢獻。呢一張咧就係一個叫做傳統嘅燈光控制系統啦，同埋我哋今次用咗一個叫做Bluetooth 藍牙嘅燈光控制系統咧，嘅一個對比。而呢個藍牙燈光控制系統咧，就其實用咗喺尖沙咀嘅我哋呢間嘅項目嗰度。咁有咩分別咧？其實可能藍牙嘅燈光控制系統咧，好多人都會覺得我喺坊間睇到有好多嘅科技公司已經會有一啲擺喺我哋嘅屋企嗰度，可能我用我個手機 app， 我可以翻到去就可以 call 咗一個我哋想要嘅燈光，邊隻燈開，邊隻燈閂，或者有啲燈可以光啲暗啲。咁暫時普羅大眾嗰個認知喺呢個藍牙嘅燈光控制系統咧，其實都仍然係應用喺比較細嘅層面嗰度。細嘅 size 可能係一啲400-500尺嘅住家空間啦。咁但係我哋就將佢套用咗今次呢個接近3000尺嘅餐廳空間嗰度。個原因就係如果考慮翻去 compare 如傳統嘅燈光控制系統啦。其實佢需要用嘅 wiring 嘅線啦，需要用到嘅 material 啦，其實都係少咗好多。咁當然我哋自己做咗好多內部嘅 test 啦，去 make sure 到第一呢一個嘅藍牙控制系統喺個 coverage 嗰度，佢哋係足夠可以應付到一個咁大嘅空間。喺餐廳嘅營運上，佢唔會出現到任何斷息路嘅問題。咁另外最緊要嘅係個客亦都聽到會好開心嘅係一個藍牙嘅控制系統咧，對比起傳統嘅控制系統咧，用嘅錢其實亦都係會相對係慳咗好多。咁你喺相度亦都可以睇到咧，其實無論佢哋我哋用嘅燈具咧，亦都係貫徹一貫嘅宗旨啦，就係我哋希望睇到嘅係襯托到室內空間，營造到室內一個適合嘅用餐氣氛，凸顯到餐廳嘅特色嘅一個燈光效果，多過我哋要睇我哋嘅建築燈具。咁所以用嘅燈具仍然都係好似頭先另一間對上嗰一間咁樣，我哋選用嘅燈具亦都係隨住呢個方向去諗啦，揀一啲新嘅燈具，光通量 lighting efficiency 係比較高嘅，唔需要再用一啲傳統嘅 replacement 嘅 retrofit 嘅 LED， 但係我哋要足夠嘅光度保持到我哋 light up 到可以上 light up 嘅一啲嘅特色，俾到一個好適合嘅用餐空間佢哋。最後我想講嘅一個要點咧，就係revitalize the space through lighting。我覺得講可持續發展喺燈光呢個層面咧，其實好多時講嚟講去咧都係慳，即係減。我可以減到更加多嘅用電量啦，減到更加多嘅用嘅燈嘅數量啦，甚至我減錢啦，或者我喺用嘅燈嘅控制系統嗰度有冇一啲嘅配件 components 我可以去節省、減走、拎走去，仍然維持到我哋想要嘅效果，我哋想要嘅光度。咁呢一個係我哋頭一開始一路講嘅，都係講緊點樣去慳、節省。咁其實但係最緊要嘅嘢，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如果你嘅燈光設計擺咗一個項目裡面咧，係能夠增加到佢嘅價值，我哋係加咗嘢落去嘅時候，咁呢一個亦都係最緊要 as a lighting designer 我哋需要嘅一個其中一個目的。
呢一個係一個中環嘅餐廳一個項目嚟嘅。我哋接嗰陣咧，其實我哋收到呢個項目咧係十分之興奮，因為第一嘅業主佢哋有一個好大嘅 vision 啦，佢哋希望咧係做緊一個好現代式嘅空間去包裝緊日式嘅居酒屋。咁佢同時間希望有另一個 function 就係佢夜晚會變咗一間 speakeasy 嘅 bar， 就係一個比較 relax 啲可以俾人飲嘢啊，甚至係做一啲叫做酒吧嘅一個空間，即係酒吧同居酒屋結合。但係嗰件事咧就係用一個藝術嘅包裝去做一樣嘢。咁當我哋 on board 嘅時候，成個 storyline 好明顯，佢就係話我希望，因為呢一間餐廳咧喺中環嘅一間商業大廈嘅頂層，佢係2000幾尺嘅室內加2000幾尺嘅露台空間。佢哋就好希望個 guest 由入去呢個商業大廈之後，我就好似入咗一個山洞探險。我當我部 lift 打開去咗呢一間餐廳咧，就好似入咗另一個世界。佢成個 storyline 已經 present 得好明顯。咁成個餐廳咧就冇其他特別嘅元素，只係揾咗一個本地嘅一個叫做 Western Art 嘅一個 artist 咧去做唯一餐廳嘅一個元素出嚟，就係呢個綠色嘅樹枝。而家現場睇到嘅圖片裏面咧，就係我哋啱啱 on board 見到室內設計師做嘅一啲叫做概念嘅 rendering 啦。咁你會睇到咧，佢哋就好貫徹佢哋想講嘅 storytelling，就係我哋入到去就好似入咗一個山洞一樣。咁而呢個山洞咧，我就係會見到一啲綠色嘅樹枝。咁呢啲綠色嘅樹枝就係我哋想要嘅一個叫做着眼點啦，個 eye catch point 咁樣。咁亦都係入到去會係唔希望有太多嘅光，我希望做到係好暗、好有情調嘅。咁我同佢講，我話其實我哋燈光咧，除咗叫做烘托到、襯托到呢個室內用餐空間之外咧，我哋可以配合嘅就係點樣更加帶出到你嘅 storytelling。如果你話你喺呢間餐廳裏面呢個綠色嘅樹枝係你唯一一個客希望佢哋睇到嘅嘢嘅話咧，咁倒不如我哋點樣去保持到呢間餐廳或者呢個酒吧需要嘅氛圍之外，我哋有冇一啲嘢可以透過燈光做到去 light up 到佢哋，令到佢成個空間多咗一個 visual element 出現咧？咁我哋喺開始我哋喺燈光 planning 嘅時候，我哋問咗呢個樹枝嘅 artist 咧，攞咗一塊佢哋已經做咗嘅樹枝板咯。咁我哋去做一啲我哋 internal 嘅 text 啦。我哋發覺咧，原來呢個樹枝咧，我哋個光打出去之後咧，最靚嗰樣嘢唔係話我打落去成個樹枝嗰度靚唔靚，而係佢樹枝反出嚟嘅嗰個 light and shadow 個 reflection 咧，佢係會令到成個空間係多咗一樣嘢睇。咁我哋就攞咗呢一個叫做 material 嘅特色啦。咁我哋就同佢哋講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攞啲燈當佢好似係一個我入到去一個山洞探險嘅火把或者電筒一樣，我照到嗰啲嘅樹枝打出嚟嘅影，我每個人行入去個餐廳嘅時候，見到呢啲樹枝嘅影，我就會見到反出嚟嘅反射，我就會見到我哋真係原來我入咗一個叫做山洞，我見到呢啲好靚嘅 reflection。咁我就話除咗呢啲嘅燈之外咧，你見到喺呢啲嘅效果圖咧，佢哋做咗一啲好似好強嘅光影喺度啦，因為佢哋想營造到好似入咗一個山洞，而呢啲山洞又會有啲光，自然光咁樣打出嚟。我就話倒不如 make use of 呢個元素啦，咁將呢個元素咧就將佢變做咧就淨係擺落去呢啲樹枝嘅material 度。咁就做到就好似個電筒咁樣打落去呢啲嘅樹枝，咁啊反咗呢個 reflection 出嚟。咁我哋做嘅嘢咧，就係除咗有 lighting 嘅 planning 咧，去襯托翻每一個，例如呢啲嘅 portal 之外啦，加上用餐嘅吧台啦，甚至係用餐嘅餐台啦，我哋做咗一個層次啦。
喺個路裏面咧，如果唔需要燈咧，我哋完全唔會再俾咗一個多餘嘅燈光去啦，因為我哋考慮到根本上呢個空間嘅用途啦。咁 on top 咧，我哋就係擺咗一啲叫做 Framer 嘅 projector。咁呢啲燈，呢個燈咧就可以透過校到佢哋嘅角度咧，就做到我哋唔同嘅 shape。入到嚟咧，一入到門口咧，我哋會見到一個叫做佢哋用咗一個自己會轉嘅石，而呢個石咧，佢會有一個叫 symbolic 咗抽象化嘅形式，擺咗 AOAO 呢4個字，用樹枝組成嘅一個樣咯。咁我哋就將所有嘅燈咧就收埋咗喺度，佢睇唔到任何嘅燈。但係當呢個石每一個面去轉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透過一個 program，淨係打着咗我哋想要每一個位置嘅燈。當佢轉咗去由第一個面轉去第二個面，我哋就會有一定嘅燈着咗。然後咧就一定寫第一個面嘅燈就會熄咗。咁去同佢哋做成個轉嘅做一個結合。咁當呢嚿石去喐嘅時候咧，我哋嘅燈就會慢慢着，喐走咗去另一面咧，佢就會慢慢熄，到射第二個面嘅燈就會慢慢着翻出嚟。咁再加上呢個石本身去轉啦，佢其實一入到空間咧，已經係有一啲光影 reflection 咧係喺度咁樣出咗嚟。即係一個靜態嘅空間裏面咧，我哋其實已經透過我哋嘅architectural lighting planning 多咗一個 layer 係有喐到。咁第二樣嘢就係話，我哋頭先講嗰個 framer， 我哋就係會 focus 喺 AOAO 同埋樹枝呢個最緊要帶出成個故事主題嘅元素。我哋擺咗我哋淨係用咗呢個 framer 就去打咗佢哋 AOAO 個 logo 啦，同埋呢個 framer 淨係會打落個樹枝度。咁呢啲 framer 我哋擺咗咧就唔係淨係擺喺天花，我甚至擺咗喺我哋嘅牆身。而呢個牆身咧，我哋係擺咗喺一啲人個客人係會掂到嘅一個 level。咁當然你可能會有一個 concern 啦，就係話哇個客搞到點算啊？咁我哋亦都同個業主有一個咁嘅對話。我哋其實就係 kind of encourage 鼓勵佢哋去搞。佢摸嗰支燈，去喐嗰支燈嘅時候，佢哋就會睇到好似真係攞咗個電筒喺個山洞嗰度探險一樣。而呢啲燈我哋唔係長着嘅，牆內面咧有15支燈，我哋就將佢咧揾咗個 program， 即係話當一個客入到嚟接近1個鐘頭用餐體驗嘅時候咧，我哋嘅燈咧就會分咗幾個 grouping， 譬如係1、3、5、7、9就有一個 group。2、4、6、8、10就有一個 group， 咁我哋就當佢坐低嘅時候咧，佢有一個 show 就會行啦。1慢慢着，3慢慢着，4慢慢着，5慢慢着，跟住之後就溫咗一個 show。即係話，就算我坐咗喺餐廳其中一張台都好，佢個燈會有下慢慢着，打咗去一個我哋想打嘅一個 Western 嘅位置，佢會有一個 reflection 出咗嚟。我喺呢1個鐘頭嘅用餐，我除咗去享受我哋嘅嗰間餐廳食嘅嘢之外，我哋會多一個叫做 visual 嘅 elements、visual 嘅attraction point， 令到1個鐘裏頭我係可以望下嘢食之外，我仲可以 appreciate 個環境。而 appreciate 嘅環境咧係唔係講緊淨係本身固有出現嘅嘢，係加上我哋燈打出嚟嘅一個 reflection。咁我跟住落嚟，我想 share 一條片啦。
咁我哋可以睇下take a break 有冇 Q&A section， 定係我哋可以有個 Q&A section， 定係一陣間最尾嗰度。我可以㗎啦，呢度而家咁喎。係可以繼續再你問個問題，我繼續講。咁早？我哋可以呢啲再中間兩中間係我記得。幫我 check 下有冇問題，有人問啊。可以，如果有問題可以再 OK 問我哋。好，嗱，咁不如我都 take a break 啊！我聽唔到咩啊？你 take a break，你 take a break，好啊。咁係咯，你都咳定我知道，唔好意思。咁我哋而家就休息10分鐘先，轉頭就會繼續 presentation 啦，同埋會有 Q&A section。得未 ？OK， 好啊。今日其實咧，真係要好多謝阿 Pete 咧。阿 Pete 係抱養嚟幫我哋做呢個webinar 嘅，咁所以我中間有一個有個 break 佢。咁我有個問題都想問一問阿 Pete 嘅。咁其實我哋照明呢一樣嘢咧，一路都俾大部分嘅人咧係。即係好忽視咗佢嘅，覺得誒得啦，到時再講，再加再成。咁其實大家不嬲都知嘅，你點可以到後加？你唔使電嘅咩？啲嘢係咪？咁所以而家講緊咧綠色再加咗，我哋呢個 sustainable 綠色嘅嘢再加埋。咁俾人印象就係已經都幾貴嘅嘢嚟㗎咯喎。咁又再加上去又貴啲咯喎。咁其實。如果呢個係一個俾人某程度上覺得係一個貴價嘅副產品咧，你身為一個領導㗎嚇，而家係呢個燈光上高，咁其實嗰個消費者可以有啲乜嘢方法，唔好有呢個錯誤嘅觀念咧？我覺得有一個問題係我成日做我係一個照明設計師啦，我亦都成日同我哋自己設計團隊講一樣嘢，就係我哋燈光咧，你講得好啱，好多人係好忽視，即係我哋就算做一啲叫做比較規模大啲嘅項目啦，佢哋仍然有一部分嘅持份者覺得我夠光就得㗎啦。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成日話我哋燈光設計師咧最慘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圖紙，我哋一啲嘅做施工嘅圖紙裏面咧，你喺圖度係完全睇唔到我哋嘅究竟個燈光嘅效果係幾光。我唔同室內設計師，我可以透過一啲叫做效果圖 rendering，甚至係一啲material sample 啦，我哋去攞到個客，俾佢摸，俾佢感覺下，然後咧就知道我而家揀呢個物料原來係有啲凹凹凸凸嘅光紋。我攞支燈俾佢睇咧，其實都係冇用嘅，因為你係唔會感覺到整個空間我帶出嚟所需要嘅光度嗰個層次係唔能夠單單地透過張圖紙嗰支燈去決定到，或者去令佢視覺化到嗰件事。咁所以我覺得第一先講咗嘅就係我哋
做一個燈光設計師，我哋需要嘅就係我哋話，我成日同我哋設計團隊講 manage expectation。除咗我哋自己之外，客人嘅 manage 嘅 expectation 都好緊要。咁呢個我哋係好似我頭先我張 slide 嗰度有講啦，呢一個咁嘅燈我哋都冇攞我哋嘅實質嘅項目啦。我只係喺上網度攞咗一張叫做好普通嘅室內空間嘅一個 rendering 去做。今日如果我收到個客同你講，我要做一間 office， 我需要500 lux， 咁我哋係咪就係照板煮碗？有冇去消化嗰個 brief？ 有冇去諗過第一寫呢個 brief， 或者係我訂立呢個 brief 嘅客，佢對於燈光嘅認知，甚至係佢對於燈光嘅要求有冇咁深咧？你as一個燈光嘅 designer on board 去嘅時候，你有冇同佢做一個足夠嘅溝通？我有冇去決定話翻俾你聽？其實你需要500 lux， 其實係咪就係代表成個場啊，還是係你係工作啊？例如你呢張相裡面中間有咁大嘅走廊，我係咪都需要做到500 lux 咧？而假設喺呢一張嘅效果圖，例如原來左邊全部都係窗嚟嘅，咁我哋有冇去話俾你聽？原來你係工作時間朝9晚6，你呢個窗口好多日光。我哋甚至係唔需要透過我哋嘅建築嘅燈光去做到500 lux 咧，又或者係我哋都照做500 lux， 但係有一啲嘅日光嘅感應器，等到佢起碼可能打風落雨或者陰天嘅時候，我啲日光嘅感應器會撻翻着啲燈，咁等佢咧 make sure 靠窗嘅工作台都有500 lux。咁呢啲係我哋需要做嘅工作嚟。咁第二樣嘢，我想反映翻咧，就係你講緊話會唔會話原來我哋用緊 sustainable 一講到呢個字掛鈎嘅時候，可能其他嘅行業甚至係其他應用嘅物料上面，其實深刻佢嘅成本係會高咗。咁我唔否認有呢一樣嘢，但係所以我今日嚟呢個做一個 sharing 嘅強調嘅就係嗰個 mindset， 我哋有嘅思維模式就係話俾你聽。我哋唔係嚟到，唔係就係說服個客。我哋嘅責任唔係我哋說服個客俾多啲錢，為咗佢可以達到一個可持續發展設計。我哋喺設計嘅思考嘅過程裏面，有冇用到一啲嘢係幫到你慳錢呢？譬如話，我哋而家喺澳門做緊一間酒店嘅翻新項目，當中有400幾間客房。400幾間客房裏面咧，佢哋就進行一個叫做有條件翻新，即係佢哋就唔係拆晒嚟重新做過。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其實我哋成個設計嘅過程，我哋用咗好大部分嘅時間咧，就唔係真係擺落去睇室內設計嗰個成個室內嘅 interior design scheme，而係去了解究竟佢現場用緊嘅一啲燈具。有冇條件可以重新再用過？其實當你去 reuse 一啲嘢嘅時候，你已經係話俾你聽，imagine 我今日需要投資數百億，因為我講個例子，可能你喺澳門嘅上葡京嘅度假村項目，佢哋係投資嗰個百億、400幾億。咁如果你係再做一個咁大規模嘅發展嘅時候，原來你係翻新，有冇條件可以喺翻新嗰度有啲嘢係可以用翻呢？如果我話俾你聽，我今日我用一啲新嘅燈具，喺個能源效益嘅層面上，佢其實佢係用少咗電。咁第一，你喺長遠嘅發展嚟講，你用少咗電，喺對於你 run 去 manage 你嘅 properties， 其實你已經慳咗個錢喺翻度。我好認同呢樣嘢。呢個係第一，第二就係我哋喺一定嘅 components， 包括你燈光嘅控制系統，我哋最後咧俾咗個 solution 出嚟咧，就係我哋仍然係可以用一啲新嘅燈 with 一個更加高嘅lighting efficiency。咁佢哋用嘅燈會光咗啦，用同樣嘅電下，比起以前係要光咗啦。咁但係喺燈光嘅控制系統咧，我哋係可以完全 compatible with 新嘅呢個
用嘅燈具。咁即係話喺燈，我頭先成日強調燈具同燈光控制系統喺兩個 major components 嗰度咧，我已經 propose 咗一樣嘢俾我哋嘅團隊啦 propose 俾個客就係話，我哋喺你其中一樣嘢，我哋完全可以唔使喐佢。咁你喺投資嘅層面，甚至係日後去 manage operation 嘅層面，無論係日後持續嘅節省啦，甚至而家我初步嘅投放資金啦，我哋已經係幫你慳咗好多錢。咁所以我覺得第一件事嘅就係我 as 一個 lighting designer，我哋係咪我同意有好多人有呢個叫做思維就係我一去到可持續發展一掛鈎呢件事又貴咗，可能某一部分佢用嘅價錢係真係可能會貴咗，因為我用緊嘅燈我如果係啦，咁但係 compare 其他嘢，原來我係幫你慳咗錢。咁但係呢個信息as一個 lighting designer，我哋 on board 嘅時候，我哋就好需要話俾你哋聽。我哋用嘅燈可能個價格 unit rate 係貴咗，但係如果 apply 喺呢一個 case 呢個 slide show 個 case，我話俾你聽，其實原來你中間有需要唔使用到咁多燈，你靠窗嗰啲位可以唔使用到咁多燈。咁呢啲嘢我哋係深刻係我哋嘅設計方案，或者我哋成個 design 嘅 process 係幫咗你哋去慳咗一定嘅錢喺度。我都 share 翻呢樣頭先你講嗰個，即係大家都未必會好直接一覺得我換晒之後啲嘢貴咗。我曾經記得好多年前我有個朋友啦，咁啊做窗簾布，佢就一問我，哇！我着晒啲燈啊，會打靚啲嘢啊，跟住我咧電費好貴啊，咁就同我講，咁跟住我話得啦，你換晒啲燈啦。佢話嚇，做咩要換晒啲燈？我哋換晒啲 LED 燈膽先啦，跟住3個月後，佢打嚟就話：我多謝你啊！咁我而家咧慳咗成20-30% 電費啊！嗱，所以 initial cost 係貴嘅，我絕對認同呢一樣嘢嘅。你要行動啊嘛，係咪？咁但係跟住嗰個收益就係佢哋未睇到嘅，所以一個未知數要去教育呢班。即係 user 咧，咁我哋就都係一個辛苦嘅事嚟嘅。咁我見到頭先你喺度講緊呢個 office 咧，即係你講緊有窗啊，有台面啊。你頭先講一句説話咧係好啱聽嘅，就係哇，你到底要成個空間500 lux啊，定係你講去到做工作嘅台面就夠啦？嗱，呢個都係嘅。其實好多我諗。user 無論佢係住家啊、餐廳啊，或者甚至乎佢未必一定咁了解，即係走得嚟去問室內設計師，你可唔可以幫我計個燈光去到台面幾多？真係你10個都唔會遇到一個咁滯去問呢啲問題，可以考慮到咁周詳。咁所以喺我覺得就係咁啊by the way講啦，我自己 master 都係讀 lighting， 所以我自己本身就好有興趣。係 lighting 呢一方面，就係因為阿 Pete 你講咗一個就係個物料點樣同個燈光交接，而令到成件事其實嗰個光係會發揮得好，唔係乜嘢燈打落一嚿石度，打落一塊金屬嘅布度就得㗎啦，係一定有指定嘅方法啦，指定嘅效果，因為有太多其他嘅。其次出現嘅問題，咁呢個當然唔係我哋今日要講嘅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做 lighting 對我嚟講，因為我自己係 designer 啦，咁我會覺得哇，其實真係好難。當你要教一班未來嘅使用者咧，更加難。好啦，咁啊呢個題目接完之後咧，就有一個題目咧，都有少少相關嘅。咁好啦，咁我哋而家換咗 LED 燈，好多人都跟住咧，啲人去買燈嘅時候就同你講啦。我呢盞燈點換㗎？冇得換㗎喎，小姐掉咗佢嘅啫喎。好啦，咁啊，我諗個個都可能聽過呢一句説話嘅。LED 係叫年老色衰啊，係咪？
咁如果係咁嘅話，都聽落係幾唔環保嘅。行動上你覺得環唔環保？其實 as 一個 lighting designer， 你會唔會建議翻啊？舉例嗰啲生產商，其實會唔會你收翻嗰眼燈，跟住你哋可以二手再賣，或者係個市場有冇一紮人可以做呢啲嘢咧？其實呢個可以諗，你冇理由掉咗眼燈走㗎，啱唔啱啊？我頭先有一個講咧，我哋就係話我哋喺一個項目嘅參與度咧，其實我哋佔嘅部分係好少。我咁講咧，其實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做每一樣嘢都好需要唔同嘅單位去做配合。當然啦，如果我真係行到一個項目參與嘅時候，我需要同 architect 啦，需要同好多MEP 嘅engineer 啊，甚至係interior designer 啊。可能 QS 啊，我哋都需要有好多唔同嘅程度嘅配合工作範圍配合。但係 back to 當你跳出去嗰個項目之外咧，其實我哋某程度亦都要同而家好多嘅 lighting supplier 去做出一個配合。佢哋有一樣嘢我覺得我哋都幾開心睇到嘅，就係而家喺市場嘅 trend 咧，佢哋都開始好重視呢一樣嘢。佢哋做佢哋自己嘅 product 嘅 R&D 咧，你開始睇到個 trend 就係除咗佢哋追求每一個 lighting 嘅 efficiency 比較高之外咧，佢哋亦都開始諗下究竟呢一個燈可唔可以係分拆咗好多 components。當有一啲 components 係再壞嘅時候，我只需要去嗰個燈個 components 壞咗就係換。假設一個燈佢有需要有散熱器啦、燈殼啦、反光罩啦、火牛啦，甚至可能有光源啦。咁如果我燒咗嘅時候，我係咪可以淨係拆咗個光源，然後淨係換個光源咧？咁試想下，若果我喺一個住家，可能你嘅得益未必係咁多，但係當呢一個 concept 套用咗一個叫做連鎖嘅 retail 咁計，佢可能成個大中華過千間鋪。咁呢啲係一個好大嘅優點，因為我每一次做 maintenance course 咧，我淨係需要換一拍嘅燈就足夠。咁我哋又係成日話啦，我哋 lighting designer 除咗係喺項目上，我同你有一個協調，同唔同嘅設計單位有一個協調之外，我哋翻到去或者係出面同lighting supplier 做一個接觸咧，我哋都好需要去吸收呢啲知識，好需要去知道聽到呢啲嘢，點樣諗下去應用到我哋嘅項目，幫到啲乜嘢嘅 client 度。所以我自己會同意嘅係。我喺呢一個嘅分享啦，我成日重點去講啊，成個 lighting designer 最緊要嘅係個 mindset。我哋有乜嘢嘅想法？我哋最緊要嘅想法去點樣去幫到嗰件事？我哋冇辦法去參與燈光 supplier 佢哋嘅燈具嘅研發，就好似我上一張 slide 我講緊嘅係。呢啲綠色嘅認證啦 ，WELL 啊、LEED 啊，甚至係 BEAMS 啊，甚至係EMSD 裡面嘅 LPD 啊，我哋冇辦法去喺一個可能好短時間嘅項目嘅過程，我哋同你去 query 或者係去同你去討論下，究竟去 set 嘅標準。係咪可以好適合應用喺呢個空間？因為呢個係一個規範，街拉係死嘅，人係生嘅。我冇得去就呢個項目就係同你講，哇喂，我呢度 car park 好似香港政府俾我 LPD 嘅範例，只能夠係12個 watt per square meter。喂，我呢個卡巴可能唔同啲喎，可能有特別嘅嘢唔同喎，可能呢個係深色好多喎，成個 interior design 用咗好深嘅顏色喎，我冇得去每一個 case 咧，去走去同 EMSD 嗰啲人咧去討論，問下佢哋有冇啲 exemption 可以攞到出嚟。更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可以喺呢個規範裡面去遊走到俾一個更加靈活嘅 solution 出嚟，譬如所以我話我哋 lighting designer 咧，其實甚至你喺
租或者係決定去開發一個項目嘅時候，我哋可以好早就可以進場，俾到一啲嘅意見。好多時有啲人又話lighting design 你都好識講啦，我拉合呢個空間，咁啊等我呢個空間做好晒設計，你咪先嚟揾你咯咁樣。但係原來我哋喺室內設計師做緊佢 design 嘅時候，我哋可以適當地俾一個 input。翻嚟頭先個 office， 如果我晨早話俾你聽，喂呢度嗱你租呢個地方咧，我就冇得改你㗎啦。呢度咧有好大嘅 daylight impact。如果我俾一定嘅關於燈嘅分析俾你聽，咁你喺某程度上，你喺室內設計做嗰個 planning， 我哋嘅 input 就係幫到你點樣可以 eventually 可能用少啲燈啦，甚至係幫到你點樣可以去更加叫做有 sustainable 嘅 design approach 出現。所以我經常強調就係好多嘢要緊密嘅合作可以先做到出嚟嘅。咁呢個係我哋嘅要點想去分享咯。今日我身為一個老師啊，咁我又要講多一樣嘢出嚟，就係話其實你頭先講緊嗰樣嘢係好啱嘅，就係好多人將 lighting design 擺喺一個好美嘅考慮，但係其實由我接觸到 lighting 到呢幾十年啦，咁我永遠都覺得就係一個 initial， 就你做嗰陣時連埋嘅 concept， 連埋所有啲嘢就要做，就已經要出咗呢一樣嘢。除咗唔係因為要俾唔俾電咁簡單，而係你點樣去控制。咁而我發覺喺香港室內設計師好多都冇好好地去同嘅客溝通好，到底成個燈光分佈。咁其實有幾多個香港嘅設計師能夠可以將成個 light map， 成個 light mapping， 即係話你喺你成張圖路裏面已經點晒所有啲燈位啦，俾嘅客知道咧。嗱，當然啦 ，lighting designer 會做呢件事啦，係咪？咁如果我唔係話香港室內設計師全部都一定要識呢樣嘢，而係佢哋只不過做多少少嘢。俾個客知道喺邊度，佢第一件事就已經可以考慮到喺佢真係諗住俾錢出嚟去裝修整成個嘢嘅時候，已經可以決定到喂多唔多得滯啊，係咪少咗啊？咁同埋真係呢個係有幫助咯。咁我諗我哋我而家係會長啊，咁我亦都覺得真係所有 designer 要去考量呢一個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嗯。好，咁跟住咧就我又想問多一個問題啦。喺香港政府咧，而家咧都係好鼓吹有 light show 啊，又或者係一啲其他嘅項目啦，喺街度咁，跟住令到香港更加美麗、更加靚啦。咁我想問咧，其實佢有冇對你哋有要求一樣嘢咧？譬如話一棟 building。如果我要外牆打燈打靚嘅，或者係附近環境嘅，嗰個 control 住你只可以照明幾多啊？或者係你要申請咗幾多嘢啊？你先至可以令到我唔會加重個負累，叫光污染。如果計室外空間其實有嘅，我諗香港政府咧，以我所知咧，佢就冇一個好強制嘅管制出嚟。冇係，但係咧，佢會俾一啲叫做好似 beams 有一樣嘢一個 section 叫做 SA15啦。咁就係講緊你嗰個物業咧，會係設喺一個叫做比較繁華地區啊，定係還是係比較住宅安靜偏遠嘅地區咧，可以有一個 guideline。逢喺呢張 slide 見到嘅所有嘢都係一啲 guideline嚟㗎啦。咁佢就會話講緊我哋唔希望有太多 exterior lighting 或者係 directly pointed to the sky。咁呢樣嘢咧，我哋其實香港政府有一定嘅鼓勵，因為如果你達到嘅話，我就會俾翻一啲叫做津貼你啊，咁樣等你可以慳到啲錢啦，就有個回贈喺度咁樣咯。咁但係香港嚟計咧，其實就未係話好，即係喺我角度啦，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出發咧，就唔係話一個好積極做緊呢件事，因為我哋自己
我而家就叫做喺香港分公司嘅 Lighting Department 嘅主管啦。咁但係我哋嘅 Lighting Department 其實喺 UK 啊，甚至新加坡啊、澳洲都會有一定嘅部門。咁我哋其中一個課題，佢哋做嘅市場咧有一個課題叫做 Dark Sky。Dark Sky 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而家例如有一啲生態可能生態公園啦，嗰啲叫做會本身例如馬爾代夫。咁佢已經有一啲海龜啊，有好多呢啲珊瑚啊、噼里卡啦嘅嘢。而我個開發商想喺嗰度做一個度假村或者做一個開發，咁我哋就會做一個 Dark Sky 嘅 study 咧，就係話我會俾一個街拉出嚟，等日後佢真係去進行設計啦。咁唔該設計嘅中標嗰個設計單位咧，就需要睇翻我哋呢份街啦，因為我哋係真係去咗現場睇一睇，究竟如果我哋喺呢度有幾多個光害打上天，會導致到所有呢個自然嘅生態會受到影響咧，我哋會俾一個街拉出嚟俾呢個開發商，呢個開發商就需要按呢個街拉指示翻日後嘅設計單位，make sure 佢哋咧係真係呢個開發同個生態做到個共存喺度。咁呢一樣嘢就礙於可能香港嘅地域啦，甚至講白即係再講多個範圍闊啲咧，就係亞洲大部分嘅都仲未有呢一樣嘢去出現到。咁比較少嘅可能台灣、日本有少少咁，但係如果你縱觀成個亞洲睇咧係好少。咁所以光害會係一個我覺得喺室外空間嘅光害啦，喺香港仍然係行得比較屬於後少少，好認同，係屬於比較後少少，但係就有比較有傷害啦。如果我哋再望去可能國內其他單位啦，或者其他城市啦，其實又未係真係去到好後，因為唔知我諗5、6年、10年前左右啦，中國各地嘅省份咧開始出現有個 terms 叫量化城市，即係譬如話佢哋有條河，例如長江咁樣，或者係乜江乜江喺個中國其中一個省份，佢就希望沿住呢個省份嘅江咧，就做一啲叫做量化都市嘅計劃。就 basically 就係無論你喺沿住條河或者沿海嘅城市嘅建築物，無論係幾舊幾新都好，我都再外加啲燈落去，就好似變咗另一個維港咁靚咁樣嘅一個效果出嚟。咁呢啲就係完全係另一個課題啦。今日因為可能就我哋做一個設計師，設計師同藝術家最大嘅分別就係我設計師就真係要按住我哋客人收到嘅 design brief 我哋去進行工作咯。咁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我哋需要提嘅就係作為一個設計師咧，我哋頭先講啦，不斷都需要去吸收而家市場最新嘅科技資訊，然後去諗下點樣用。咁其中一個重點我頭先講嘅就係要不斷地去學習，不斷地去吸收。但係其中另一個再重要啲嘅重點就係你點樣去篩選嗰樣嘢。我哋好多時大部分，好似我頭先有一個 slide 我有講到咧，就係話我哋唔應該成日喺個 master library 度攞一啲我哋舊嘅嘢，或者我哋覺得舒服用咗唔會死好穩陣嘅嘢出嚟，好穩陣嘅嘢出嚟應用喺舊個 project 度，其實某程度已經係 stop 咗我哋嘅 improvement，stop 咗一個sustainability 嘅 development。呢個其實係有一個咁嘅情況出現。咁因為我亦都俾咗個數據側面嘅參考，就話俾你聽，當你去咁做，其實講緊呢幾年間，每一年嘅 LED 嘅 lighting efficiency 都有佢嘅進步喺度。咁我係咪代表我每一次都要用新嘢咧？唔係，但係你更加重要嘅係你睇完之後，你去消化，你去睇下，即係我 lighting designer 你嘅專業，你俾嘅意見我客講嗱，而家有啲新嘅嘢，用咗新嘅燈，可能會光咗。咁但係可能亦都係會影響咗你嘅 cost。我哋更加需要嘅係俾一個分析佢哋做個選擇咁樣。鑑於頭先你問我哋講緊光害呢個問題咧，咁我哋有條題目入咗嚟咧，就係問緊一個問題，佢就話咧，
你頭先有提及過燈具每年嘅光度增長係30%。咁如果會咁啊，增加咗香港嘅光害嘅污染咧。如果平衡到啲燈具同光度光染嘅情況，咁可以點做咧？咁係咪有呢一樣嘢咧？我都諗下，所謂平衡到係咪有啲困難啊？你頭先都講咗啦，係啊，我啱啱講嗰樣嘢，我陣間想講有更加光嘅產品喺個市場出現。係咪就代表你要用咧？呢個係第一你要去諗嘅嘢啦，係咪適合緊每一個項目啦？第二嘅就係其實我哋嘅思維需要變通嘅就係，假設原來以前我呢個空間我需要用10盞燈，一個好概念、好 wobbly 嘅概念咁講，10盞燈先可以提供呢個空間，即係足夠打光呢個空間。原來而家因為每一年嘅 LED 嘅 efficiency 進步。咁我換咗一啲新嘅燈落去，係咪代表我仍然需要用10盞咧？係啊，冇錯。咁我某程度我減咗一啲數量去慳咗一啲燈，已經係我係用少咗個電啦，用少咗個，亦都減咗碳啦，減咗個 material waste，因為我已經用少一支燈啦。咁仍然係足夠咁嘅光度，所以個燈喺個市場上，佢越嚟越光，越嚟越光，用得越嚟越少電，但係越嚟越光，唔代表我哋之後嘅項目亦都會越嚟越光，越嚟越光，越嚟越光。因為呢樣嘢係好取決於我哋做方案嘅時候，我哋因為個空間嘅特性，因為空間嘅價值，或者因為空間嗰個需求。功能性最緊要係個 user 係邊個？冇錯，我哋需要你老人家啊、細路仔啊，你係咪要光到咁樣？佢哋都未必受得住。係咯，係呢個我都好認同嘅呢樣嘢嘅。咁另外咧，仲有一條問到啦，就係同設計有關嘅。佢就話咧，燈光咧就可以襯托咗氣氛啦。咁有陣時候去到餐廳啊、酒吧㗎。嘅燈光好暗啦，行走時會比較容易受傷。咁如何平衡基本使用嘅氣氛而可以襯托空間咧？話呢條 design 題目嚟啦。呢個我答少少先啦。嗱，咁其實要 balance 到呢兩樣嘢咧。第一件事最大嘅問題你要考慮嘅就係話。咦，你到底係想飲酒好高興，大家就喺呢個頭嘅位置好光，定係你覺得你我暈暈地啊？我要喺地下隻個腳嗰度要去光翻睇得到咧？我諗呢個唔係淨係燈光設計，而係真係第一件事你要考量係你嘅室內設計會唔會撲親人先激到人，會唔會夠足夠空間咯？咁但係當然都啱啦，因為如果譬如你講緊酒吧咧。即係相對係比較暗嘅，咁咦咁暗，我係咪仲要去用 LED 咧？即係我舉例啊，而家咁講，定係我其實唔係啊？我有好多其他燈選擇。當然啦，你話高熱能嗰啲，我哋而家都盡量係唔用嗰啲㗎啦。咁如果係真係 as a designer 你講緊氣氛嘅，咁係要諗一諗咯，因為 LED 本身。基本性佢係叫散光嘅物體開始嚟㗎啦，即係嘅意思就係佢唔係一個點光，佢跟住係 diffuse 咗嘅。咁你出嚟嘅燈光某程度上係，如果我哋真係用好似 spotlight 去比，咁佢可能真係點比極咧，都係有一個大家有個差異喺度嘅。咁但係你對於某一啲嘢，你一定會需要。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我自己都覺得係好幾難去平衡我有講過話做一個燈光嘅方案，除咗我哋揀燈具啦，我哋做一個 lighting planning 之外啦，其中一樣嘢components 好緊要嘅叫做 lighting control。咁第一你要諗嘅一樣嘢就係、呢個空間嘅使用，佢個功能性之外，佢使用時間係乜嘢？我唔可能一個光度，如果好似我哋坐咗呢個會議室咁樣，其實呢個光度未必已經係適合用喺同一個時間點。
即係因為而家可能5點幾或者今日落雨啦，天氣出面黑黑地咁樣啦。咁但係如果烈日當空嘅情況下，可能其實我哋呢度需要嘅燈，亦都唔需要咁光。咁所以我哋做燈光，除咗係燈具之外啦，我哋做個 lighting planning，即係喺邊個位落燈之外啦，我哋嘅控制嘅 strategy、lighting control strategy 都好緊要。咁我可以 share 一個我頭先冇俾到嘅 share 多2個 project 啦，就係一個叫做中環嘅Gym Town。咁呢個其實係佢哋就用咗火星做一個叫做佢哋嘅 theme 去 develop 成個 interior design scheme。咁我想問一樣嘢先，係咪通常 lighting design 咧，佢哋預先已經跟咗佢哋 interior 嘅個 theme 咁一路去配合，定係佢哋會俾多個 theme 你淨係做 lighting 咧？兩樣都有。兩樣都有。兩樣都有。Okay. 你問我，我就好 appreciate 一啲同我哋一齊去透過溝通啊，去 brainstorm 到一啲新嘅 idea 出嚟。頭先講嘅 AOAO 就 exactly 係呢啲例子。就我哋可以透過對話，佢甚至係一個好初步階段嘅 rendering 嘅時候，可能已經係俾咗我哋入場去睇下、去傾、去撞到個 idea 出嚟。係 good，呢啲係最好。係啦，咁樣。咁講翻呢個 Gym Town 就係就屬於偏向後者啦，因為佢嘅設計其實大部分已經出咗嚟。咁我哋嚟到嘅就係更加點樣去平衡呢件事。佢其實佢好得意嘅就係佢間 gym 房咧，就係即係成個 gym centre 就喺假設2樓啦，但係佢喺1樓嗰度咧就透過一條 escalator 上去嘅。咁我哋就透過呢一個叫上去呢條路先入到個空間咧，我哋就想 create 一個叫做 sort of experience，arrival experience。咁問題就嚟啦，我如果要一個好有氣氛嘅入口，入到去嗰個大堂，入到去接待處，可能都要延續咗呢一個嘅氣氛啦。因為你見到而家用色嘅呢個所謂嘅接待處嘅用色啦，牆身嘅物料啦，就已經同頭先樓下嗰張相咧，已經係好似咁。但係入到去咧個 gym 嘅 area 咧，已經係另一個 scheme 嚟。咁我哋需要控制嘅嘢就係嗰個光度。我頭先講嘅，我要滿足嘅就係我唔能夠話翻俾個客聽，或者我哋需要做個 manage expectation 嗰個意思就係話，我哋唔可以話俾你聽，喂，呢個係 gym，我就一個光度打到尾。我哋需要嘅就係 create 咗一個 sort of difference， 就透過營造一個叫 arrival experience。我入到嚟有光有暗，有唔同嘅層次，有個位燈係向上打，有啲位個燈係向翻落嚟打，有一啲 punch 去 address 我哋需要 address 嘅，例如個台啦，甚至係呢度做聚光就可以 focus 個 focal point 就喺個 concierge table 嗰度啦。咁呢啲全部都係需要你話一個燈光嘅控制，叫 dimming， 我哋叫做即係調光啦。咁去保持翻嗰個叫做個平衡嘅光度 between 唔同嘅 space。咁我呢啲就係需要去有一個燈光控制嘅 specify 或者個 control 嘅 strategy 話翻俾你聽，我客啊，我需要控制你。咁唔係話我就咁擰我全部一齊暗一齊光嘅，我可以有啲位咧 keep 住光啲，有啲位就冇咁光咁樣，先至營造到個氣氛同埋連接埋下個空間。咁喺呢個情況下，就除咗你本身嘅燈光邊個位落燈嘅 lighting planning 之外，個 strategy 嘅個 lighting control 咧，亦都好緊要。除咗呢個之外，就鬆寧啦。鬆寧嘅意思就係你有邊一個空間我需要做到調光嘅控制咧？嗱，如果呢一度咁樣計，其實我哋呢兩個入口咧就係更衣室，呢度門入到去就係做 gym area。咁做 gym area， 我去 workout 嘅時候，我有冇需要去做到調光咧？因為佢本身已經係真係需要做運動。咁亦都個客都話好多佢哋嘅 member 其實做完 workout 之後咧，好多時就喺嗰個
就喺嗰啲鏡嗰度咧，就要睇自己做成點啊，嗰種即係要睇一睇 show off 啊，或者係嗰種有種自我滿足嘅感覺啦咁樣。咁呢啲就係我哋需要透過聽到佢哋嘅 brief， 我哋去消化，然後就跟足佢哋嘅 brief， 跟咗 interior designer 嘅 scheme， 我哋去 propose 一個方案出嚟。而喺無論喺燈光方案上、燈具嘅選擇上，甚至燈光控制嘅嗰個策略上，我哋係要 perfect 咁樣 fit 到佢嘅 operation， 佢哋嘅要求。你會睇到咧，就係呢度呢張相咧，最緊要一樣嘢，我想 bring out 嘅就係喺 gym 嘅 area 咧，佢黑色、深色嘅 material 咧係用到好多嘅，所以呢一樣嘢就需要去提及嘅就係話，佢就會吸光啦，係啦，吸光啦，你需要用更加多嘅燈，你先至可以保持到啦。咁係更加重要嘅係考慮到你要用電話，我要幫你慳電，甚至係點樣有啲聰明啲嘅 approach， 就係我可唔可以去利用一啲會反光或者淺色啲嘅物料？OK，我唔需要去咁重視，因為我成日咧，我哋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我成日話 iPhone 係好好用嘅一樣嘢。iPhone 好用一樣嘢咧，就唔係佢可以即刻上網 show 嗰啲 reference picture 俾你睇，而係 iPhone 嘅電筒係好好用。係，冇錯。我可以直接即刻攞嗰個 iPhone 出嚟，撳咗個電筒，然後就攞你一張 A4 紙，再攞一個黑色嘅 mouse。話俾你聽，其實原來同一個光度嘅電筒打張 A4 紙，同埋打落你個 mouse 度係可以完全視覺上嘅觀感係好唔同。因為我頭先見到你呢個咧，頭先你之前講個 concierge 就所謂叫 reception 啦，跟住到呢個啦，你可唔可以翻頭先嗰張相，再快速即刻落嚟呢張相？大家你留意睇下。個色通係完全一個係 warm， 一個係好 minimal 好 cool， 但係其實你再留意下嘅燈光係一樣嘅喎，都係白白地呢個。咁嗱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高技術，因為你係由一個好 warm 嘅地方，跟住你去咗一個比較 cool 嘅地方啦，或者我哋叫 dark 啲啦，今次唔好用 cool 呢個字。咁中間有個漸絕位嘅，呢個所謂 transitional space 咧，就變咗一個好奇怪。咦，我由橙色呢條線搭入去黑色呢條線，咁你視覺上咧，你個腦裏面咧都係要轉一轉，尤其是你當你做運動啦，係咪出埋汗？咁我又覺得呢個頭先我就專登啱就你一擰嗰張相，我就望住眼燈嘅時候，我就話：咦，個色通差唔多嘅喎，係。咁即係話我哋做 designer 又更加要去考慮埋呢個，而呢個係亦都可以幫到你嗰個思量嗰個成個 strategy 個 lighting 嘅時候，嗰個錢啊，無論你用啲乜嘢啊，都係可以唔會有太大嘅 difference，又可以平衡到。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個係一個好明顯睇到嘅 project 嗰個 difference。呢度有少少補充嘅咧，就係喺你見到呢張相嘅周邊嘅藍面空間係已經有個燈槽，有個間即係 indirect 嘅滲光咯。咁我哋其實就想睇叫做第一，我想 follow 翻個 design language。當入到去個做 gym 嘅 workout area 咧，其實我哋喺所有呢啲類似顏色嘅面嗰度咧，我哋都建議咧 interior designer 咧加翻一個燈殼燈槽俾佢做一個 linear wall washer。但係我哋用嘅燈咧係會更加之強嘅，即係其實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同 interior designer 嘅 dialogue 或者一啲 conversation 去 work out 出嚟嘅一啲嘅新嘅嘢，但係我哋當中會做咗一啲 treatment 咧，你其實係唔覺嘅。個意思就係話我希望尊重 respect 翻你嘅 design， 喺同一個 colour scheme 裏面咧，如果有一個 linear 嘅 indirect approach 咧，我哋都會盡量去 follow 翻啦。不過咧，其實喺當中咧，因為考慮到空間嘅需求、功能性喺個 workout 嗰度咧，我哋其實哪怕係好似望落去同一樣嘢，其實我用嘅燈咧，我係落得重咗、光咗。咁呢個就好似翻去頭先講咧，有個 question 就問啦，喂，而家 LED 每年進30%，咁用咪好光咯？係啊，但係
我唔會係所有位置都係用一啲有咁光落咁光嘅嘢，我哋都需要去做一個層次，需要做一個平衡喺度。呢個就係我哋要考量我哋嘅其中一個工作嘅一部分咁樣。有位朋友 send 咗個 message 嚟，銜接翻頭先我同你講緊個 outdoor lighting 嗰個問題，佢嘅意思就係問緊啦。嗱，咁而家多咗好多 outdoor lighting 啦，又或者係 facade lighting 啦，咁其實點樣去提高我哋大家嘅環保意識咧？喺呢度裏面做唔做到咧？你覺得係咪會有困難咧？我覺得有困難，因為你覺得靚咗之後咧，你第一件事唔係諗住環保，你哋諗下影張相。呢個而家係普遍香港好多人都會考慮，因為其實你夠光夠靚，咁我就影相打個卡。咁但係我哋如果係咁樣嘅話，咁哇越嚟越多佛山啊，好多成個 building outdoor，或者甚至乎有公園都係曬燈，咁嗰個環保意識好低喎。如果係呢度嘅話，譬如我舉例咋，我純粹舉例，我裝晒啲燈喺度，你冇人行埋嚟，我唔開啊。Sensor 會唔會幫助到啊？我覺得有一樣嘢，我講少少一個 side story 啦，就係我哋準備呢個 present 呢個 deck 嘅時候咧，我有個同事問我就話：喂，阿 Peter，點解你擺星街嗰個項目上去？因為好似我哋其他嗰啲餐廳啊，嗰啲好 eye catching 啊，好即係好睇到你哋嗰啲 layer 好似好 dramatic 啊，好多好光光暗暗咁樣，好有效果睇到。咁我就話先唔好講我點解原因擺落去，不如翻轉頭點解我哋會願意出嚟去做一啲分享咧？就係好多時我哋做嘅嘢 thinking process 諗嘅原因咧，我哋做完出嚟咧，你係睇唔到。That's why 我哋要坐喺度去做一啲分享，話俾人聽。我哋做呢個原因係乜嘢？我同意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就算做咗一啲慳電啊，或者一啲叫提高環保意識嘅 approach，我做完出嚟你未必睇到。我要去講話俾你聽點做。正如我頭先分享星街嗰個項目咁樣。係啊，你係可以外邊幾靚嘅真係。係，你係可以加一啲框框嘅燈去突顯呢啲線條咯。或者係喺個頂嗰度再做一啲燈去突顯成個線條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翻轉頭啦。第一，我有冇需要去 highlight 呢一樣嘢咧？感覺上係好似好靚，但係呢樣一等 residential building。咁我想翻去嗰個本質就係一個 residential building，我需唔需要做到咁嘅 highlight 咧？咁當然啦，同業主有一定嘅對話喺度啦，或者一定嘅溝通啦，佢哋都想話，我都想 stand out 多少少，因為始終我係太古喺呢個 district 裏面係叫做比較一個新嘅地標啦。咁同埋講白啲就係我 eye catching 啲，我賣得多錢啲喎，P 幫我諗下啦咁樣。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就有一個 approach come up 出嚟，就 utilize 本身佢嗰個 residential unit 裡面嘅燈，係一個 part of 一個 facade lighting。所以我就係話我唔使去 highlight 你啲菌啦，你啲線既然都係咁樣，有啲線條你想去 enhance 去 address 嘅話，我 make use of 你嘅 balcony 嘅 hand railing， 就做一啲燈，亦都唔睇落去好 contemporary， 因為我唔會喺呢個 angle 呢條街咁望上去嘅時候就望到一粒粒呢啲有大隻嘅 surface mount downlight，咁就做咗一個叫做夜晚望上去就有一個咁嘅 highlight 嘅意思出嚟，亦都同時間 follow 翻 podium level 裡面嘅一啲燈嘅 approach 嘅成個 design 嘅 consistency， 成個 design 嘅 language 喺度。睇落去聽落去好似係一個好 pretty straightforward， 亦都好簡單嘅嘢。我成日話做呢啲係最難嘅，就係我哋去 manage expectation， 我哋 present 去俾個客嘅時候點樣去用。我諗作為一個設計師，我分享我過往嘅經驗啦。你做得越 fancy，
越 eye catching，人哋係越易去接受你嘅設計方案。某程度上，我好同意你講呢一樣。因為佢哋會覺得我俾咗錢請你做咗啲嘢，哇！咁真係做咗咁樣。咁最難嗰樣嘢反而就係講緊我哋係點樣去叫你 less is more， 即係講得好老土咁樣，但係點樣去 take out 一啲個個都諗到嘅嘢，同埋點解你要咁樣去 take out？係咯。因為譬如頭先我而家望住呢個，你頭先講緊啊，就嗰日打咗呢個成個嗰個效果出嚟，咁嗰個感到出邊人睇到，咁其實如果我望住呢間屋，我做 as a designer， 我會去 sell 佢，我第一句講唔係淨係幫你慳電，其實呢個係照明可以啲人喺下低個空間都繼續用到，而你又可以同時 highlight 到個 facade，即係要有雙重功能同佢哋講，佢哋先至去考慮。咦，我係咪要俾錢做呢件事喎？咁呢個係有幾高嘅困難度係喺度㗎。我有一樣嘢好想補充嘅咧，就係我哋面對做設計師嚟做一啲外立面嘅照明咧，面對一個好大嘅困難咧，就係我仍然秉持一個 principle 一個準則啦，就係盡可能第一要睇翻呢棟 building 嘅 nature， 佢係 commercial building 定係 residential building 定係 institutional building 咁樣。第一我哋需要顧及嘅呢一樣嘢啦。第二嘅就係好多時尤其是 commercial building， 佢哋嘅燈有冇除咗叫做去 light up 外立面之外，有冇第二樣嘢佢需要去考慮咧？就係 commercial value。嗱，我估個最直白嘅例子就係 ICC。咁 ICC 如果你夜晚揸車經過嘅時候，你會睇到㗎啦。佢而家將成個立面咧就變咗一個廣告板一樣。係。咁佢就可以新年快樂啊，甚至係有一啲嘅公仔喺度喐嚟喐去啊。咁但係嗰個公仔就係有時我有次搭車啊咁樣行過，嗰隻係狗定係嗰隻係馬，我都唔係好睇到嘅。咁第二樣嘢就係你需要去諗㗎啦。如果呢一個咁樣走線嘅線條嘅燈，其實我擺喺另一個咁上下 size 嘅平面度，係做到一模一樣，甚至更加好嘅效果。係啊。咁同 ICC 個嘢有咩分別咧？我投資幾百億，甚至更加多嘅金額去起一座摩天大廈出嚟。原來我一個 lighting designer 俾咗一個燈光方案係可以同呢個本身 architectural 嘅 feature 或者佢嘅特色係完全唔拉能嘅時候，咁呢個係咪一個好嘅 lighting design 咧？我哋每一次我都同我個設計團隊都講啦，就係當你做好一個 design， before present client 或者我哋 internal 有個 review 嘅時候，你自己去諗下，如果我今日做一個哪怕好細嘅會議室，你嘅 lighting approach 擺喺第二個會議室度，如果係都係一個 100% work 嘅方案咧，你需要去諗下。因為呢個就係一個類似工廠黐膠花式 copy 明白你講緊乜嘢？係咯。呢度我抽到一條最後嘅問題，我唔知你曉唔曉得答佢，因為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我自己一路都問緊香港呢個問題嘅。佢話頭先除咗我哋講緊一啲商業嘅項目啦 ，sustainable lighting design for institution use 喺香港多唔多啦？另外，到底喺香港邊個教育機構可以利用呢個持續智能照明解決方案 balance 到而家佢哋嘅 initial cost， 從而達到長期節省能源同環境效益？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其實香港根本冇 lighting 讀㗎。係啦。咁雖然我有教 lighting 啊，咁我都要咁講。咁所以變咗有好多你傳媒而家都係外援啊，或者係咁做。咁變咗即係其實佢哋嘅實踐係好似，即係我諗而家真係全香港做 lighting design 嘅公司都數得出，即係我諗都幾廿隻手指數得出㗎啦，係咪？係啊，可以啦，過100未啊？我就唔係好清楚實際數目，但係應該未。
係啦，我好似我知道都好似仲未過呢個數字。咁即係如果你係咁 compare，咁到底係做 lighting 嘅人唔識啊，定係做 ENT 嘅人唔係？sorry， 唔係做 lighting 嘅人唔識，lighting 嘅人係好專業嘅，係做 ENT 嘅人唔識 lighting 咧。咁佢而家講緊呢一樣嘢，如果你講緊佢而家呢個問題係話 balance 到啦，利用教育機構而係可以教到啲設計師啊，我講緊室內設計師咧講做到呢一樣嘢。跟住以後，我哋大家每次設計嘅時候，唔係淨係諗住要請一個 lighting designer，而佢哋本身自己一開始嘅時候都可能做到呢一樣嘢，有啲咁嘅考量。你覺得有冇好大幫助啊？會唔係同你爭飯食喎？但係我諗頭先一嚟俾咗嗰個 slide 係 well 啊 beam 啊嗰扎 assessment 嗰扎 assessment global 嘅 certification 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叫做 motivation，俾到香港好多嘅 architect 啊或者室內設計師佢哋 aware 呢一樣嘢。咁有好有唔好啦，好彩嘅就係佢哋包含咗燈光。咁所以如果在座今日有聽眾，佢哋本身係 come across 過呢啲項目係需要攞呢啲 certification 咧，其實佢都知道有一定嘅，就算我嗰個 project 冇 lighting designer， 我都需要去了解去實行點去 implement， 從而係可以喺嗰度攞到分數。做 assessment 啦，冇錯。係啦，係啊。咁所以可能我講咧，今日就有啲 skip 咗個 step， 就係我就好假設你哋已經認知到呢一樣嘢，所以我就一嚟就係話啊，其實好快概括咗呢啲係講緊慳電。其實個重點佢哋事實。佢哋 list 咁多好多原因好多 requirement 出嚟咧，佢都係講緊我點樣去慳電。啱。咁我哋所有 lighting designer 就明白，但係點樣去再實行，點樣去跳轉呢樣嘢咧？就係我哋需要我哋有一定嘅 mindset，就好似我哋一路強調嘅嘢啦，先至可以再做到一啲叫做快啲或者 effective 啲嘅方法去再 contribute 到 sustainability 呢樣嘢。咁佢再反映翻講翻有冇一啲我會覺得如果縱觀唔好講香港，甚至係全世界啦，我可以講Louisa 可能你都知道，就算你係讀 lighting 你都知道，唔好講香港冇，係啊，世界呢個地方可以俾你讀 lighting 嘅地方都唔係好多，都係。手指腳一齊數晒嘅，係都係數，冇錯。所以我哋覺得某程度香港係喺呢一樣嘢係做得比較慢，但係佢哋係肯做，肯喐，呢個係我哋係開心見到嘅。咁我哋而家即係一個行業一份子，我哋做得最多嘅就係只能夠 make sure。其中我哋公司一個理念啦，2030年希望我哋所有 project undertake 嘅都係可以做 net zero carbon 咯。咁我哋自己對自己嘅 self commitment，做完其實冇用嘅，最緊要嘅係我哋點樣去我哋而家做緊嘅某程度叫以身作則咯。我哋希望做到每一個 project 都有一定程度嘅 sustainability 嘅 input，然後去希望大家 aware 呢一樣嘢。咁我相信好多同業都係做緊呢一件事。咁但係你話有冇一啲好固定嘅 course 去學或者係去點樣 balance？其實我暫時未睇到一個好。我諗香港暫時真係到而家都我未見到有院校係願意去開呢一樣嘢啦。咁大家都知呢啲係一啲我哋所謂嘅後續嘅讀書嘅 course 嚟嘅，即係話你攞完個 degree 之後，你先再去進修去讀呢一樣嘢。咁係相當有困難，但係我又亦都覺得而家嘅 designer 係應該要學呢一樣嘢，因為呢個係講緊持續發展係，即係以後幾百年嘅未來都係行緊呢一樣嘢。如果你本身都未識到呢一樣嘢，
咁其實點解要咁多時間、咁多錢係去做呢啲？無論 BIM 啊、LEED 啊，或者係其他咧，都係 well 啦嚇，都係做緊呢件事嘅原因，都係真係未來嘅問題啫。呢個咁我諗係咯。你係咪仲有冇 project 要再介紹？冇啦冇啦。冇啦，OK。咁我哋睇下就仲有冇問題入先？我諗住。好，暫時都應該冇乜問題入到啦。咁我哋要講嘅大致上都講到都差唔多啦。咁我而家交翻俾。多謝大家嘅參與。聊天室入面會有網上問卷，麻煩各位幫手填寫。最後，我哋而家有請會長 Louisa 頒發感謝狀俾演講嘉賓，有請 Pete 接受感謝狀。對唔住，唔好意思。好，我哋張相先啦。OK，好，準備好呢張相，準備1、2。好，唔該晒。好， Thank you，唔該晒。 Thank you Louisa。 Thank you。 Thank you。多謝你。再次感謝大家嘅參與，希望大家喺活動完結之後幫忙填寫網上問卷，幫助我哋日後舉辦同類型嘅活動時能夠加以改進。拜拜。拜。